喺度玩槍。呢隻有水刀同埋又勁快喎，劈得。攞水刀劈佢啫。我如果水箱刀劈過又係勁快㗎。我攞抱狐龍嗰把大刀先。我攞水彈射佢先。佢嗰把太刀嗰個技能咧都咩濕膠咩啊？個名都衰衰。我冇懷疑嗰個濕膠乜嘢喎。啲濕膠乜嘢個？我正去睇下佢個技能係乜嘢啊？個名都衰衰地。有啲咁嘅名嘅咩？我陣間睇下先。知咩嚟？哇！淋巴淋到你30幾，一粒子彈爆，你仲唔死？30，你死啦！話係咁追去嗰邊嘅。我要向佢個頭度熱下。哇！喂，係喎，幫呢個精準迴避喎，繼續。哦！要練習。水彈好傷佢啊！係啊，水彈打佢。我35咯，而家。係啊！有邊隻手？冇㗎，頂！冇咗紅雙猛添。俾我射咗啦！哇，係咪好玩呢招？佢又嬲啦！喂，左邊大髀撲街啊！喂，對，我仲有頂你，有槍打佢條尾先。你揀到個公主手冇得玩戰魚啦！你揀到個公主手冇得玩 lock out 嗰下射出去啦！我發射到你公主手。又有啦！哇，有啦！好撚超！哎呀！幾勁㗎！哇！啲人又有一嘢就咁出去喺條尾度。同朋友之間玩呢啲嘅樂趣就係咁樣，睇一鬥車。哇，好高啊！我俾佢肥到。快啲啊！太多啦，快啲繼續幫我哋開紅啦，冇得玩啦，喂！咁追住你哋走啊！喂，哇！有俾機會啦！你冇啦，射咗啦，俾我已經。俾人。有。哎呀，射歪咗！哇！哇！喂，爆旋陀螺嘅。哇！爆旋陀螺嘅啱嘅話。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，唔好走啊！頂！佢有骷髏骨頭。我知啊，成日諗住射時光彈。哇！喂，右邊隻，消失咗啊！喂，咁我嘥咗個儲氣添，我見到個右邊隻前爪。有啦。射咗！哎呀！左前嘅，哎呀，你冇睇。
我哋快啲留先啦，咩啦？試下啦，試下，你最中意就大俾個位咯，係。即刻射斷咗個時間。哇！好衰，優神手都唔踢出去添㗎。我等你哋試完先啦。係啊，你儲撈歐啦，你儲戰雨撈歐射出去啊！我平時都係咁樣玩嘅啫喎。喂，你瞓得好。佢係不嬲向後趴嘅。係咯。係咯，咁搞笑嘅。啊！如果呢場我攞埋雙刀劈咧，你哋應該好快有好多紅箱俾你哋玩。係啊。係啊。好臭啊！點解你會咁多是但嘅話？咁勁嘅，咁衰。佢生就會裝埋其他是但開嚟喺度玩啊嘛。係。裝埋材料嘅乜㗎？以前打飛手草，到時打穩陣啲4蚊仔。啊！50隻達成。哦。